好多朋友仔問咧，牛奶燉花膠食咗係咪可以補膠原對皮膚好？咁老實同大家講啦，花膠嘅膠原食落肚，佢會分解成氨基酸，唔會直接生喺塊面度嘅。不過佢可以提供製造皮膚膠原嘅原料，可以潤下燥燥，滋下陰陰，成個人嘅氣色都會潤一啲㗎。今日做升級版嘅牛奶燉花膠，仲做多個兒童版嘅添。咁呢度咧係兩種唔同嘅花膠。如果我哋大人食上冇咩腥味有性價比咧，就可以選擇呢一個雞蛋膠啦。佢就勝在冇添加冇加料。如果佢加咗糖之後咧，就叫珍珠膠噶啦，咁就會飽滿重稱好多嘅。咁我食呢個原料肯定就會更加健康啦。小朋友食嘅話咧，就用豆仁膠。佢又叫孩兒膠，膠質分子細，唔會過於滋膩，對小朋友嘅脾胃胃負擔都比較細。提洗藥換季又容易一潮一潮，瞓覺唔踏實，好燥熱嘅咧，你都可以用呢一個膠嚟去燉湯俾小朋友飲嘅。咁我已經提前一晚浸發咗啦，蒸佢10分鐘，跟住再浸住佢放喺冰箱度一晚咧就好靚噶啦。咁呢個咧佢就未蒸嘅，我建議大家都係蒸咗先嚟浸，佢會厚實好多嘅。特別係雞蛋膠，因為牛奶燉花膠佢唔會好似燉湯咁比較耐，所以蒸咗再嚟去泡發，我哋第一陣去燉咧就會更加容易釋出啲膠質啦。表面有啲血絲血膜咧，你咁刮一刮佢，咁就唔會腥噶啦。花膠放幾多係豐儉由人嘅，如果你中意食熱啲嗰啲花膠凍咧，你就可以放多一啲膠。女人食放啲紅棗同埋桂圓，電飯煲煲飯咧，你喺上面加一碗仔呢啲咁嘅雜糧米喺上面。就可以加埋呢度嚟去燉啦，啲雜糧米咁樣燉出嚟好好食，又有口感。如果你想放多2-3日先食咧，就係乜嘢都唔加，糖都唔加咁樣，加牛奶去燉就得啦。呢啲加咗料嘅，其實燉完就要食噶啦，隔夜好容易壞嘅。中意食甜咧，你仲可以加2粒冰糖。家庭版做牛奶燉花膠咧，因為冇無菌嘅環境啊，而且冇高溫高壓嘅處理方式，所以咧盡量唔好做咁多。冇加料嘅，我哋可以冷藏放冰箱度3日之內食晒佢。因為之前我都會做1個星期嘅，但係其實1個星期都係有風險嘅。降低風險嘅話咧，就係3日之內食晒。咁呢啲加咗料嘅當日就要食噶啦。個蓋就虛冚上去，唔好擰實佢。滾水落鑊，較翻個中火燉佢30分鐘就可以飲噶啦。噔噔。呢2個未加料嘅咧，就可以留嚟聽日食啦。佢攤凍嘅話咧，放喺室溫，唔好去超過1個鐘頭。因為牛奶同花膠呢2樣嘢咧，好容易引起變質㗎，所以咧用啲凍水咁樣浸住佢，等佢快啲攤凍。攤凍咗，吸翻個蓋，即刻放喺冰箱度冷藏。聽日咧佢就會變成花膠凍㗎啦。咁樣整咧就係最天然嘅牛奶凍啦。我就中意呢個雜糧口味嘅，一豆仁膠燉出嚟都真係唔腥，軟軟糯糯滑呢真係唔需要話先加水去燉嗰啲花膠，最後加牛奶㗎。因為牛奶加熱，佢流失嘅只係維生素、蛋白質同埋鈣都唔會被影響嘅。雞蛋膠食起身就會更加爽滑，食到成個嘴都黐黐粒粒。跟住喵貓咁樣整係咪方便又快捷啊？仲好好食添，對我哋身體又好，對我哋皮膚又好。弟弟食緊嘅係雜糧味嘅豆仁膠燉牛奶，好唔好味啊？弟弟，好味。活飲啦。這是什麼味道？花膠燉牛奶係咪唔腥啊？變成什麼色？呢個紫色，講白話，紫色。紫色。係啦，啲鮑魚咁樣整又鮮又爽啊！特別係屋企人多咧，買幾隻鮑魚都可以每個人都食得到啦。幾錢一隻啊小隻就俾幾多隻啊？6蚊係。6蚊嚟喎。哦，648哦，1蚊半係咪？咁樣厚半斤喎。你幫我稱2蚊。2蚊。呢度2蚊嗬。啱好50蚊一個菜。一茶啲鮑魚咧，雖然個老闆幫我搽咗一下，但係我仲係覺得唔夠乾淨，翻嚟再加工一下。呢個匙羹咧喺個底度一滑佢，成個都攞出嚟噶啦。跟住呢一嚿咁樣嘅核突嘢，我哋就搣走佢。然之後呢度咧仲有一個鮑魚嘅牙齒嘅，都唔要。搞掂啦。刀工好似我咁差嘅，我哋咧就用呢啲刨絲器咁樣刨佢，壓住佢嚟刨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刀工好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去片嘅。呢個最後一塊都可以啊，都唔係好厚。入面呢啲咁就會均勻好多啦。都可以嘅，比我自己片嘅仲要好。想吊菜睇起身大吊一啲咧，我哋要灼一啲豆芽嚟墊底，亦都可以放秋葵啊，或者你中意食嘅青菜墊下個底度先。呢度啲水大滾啦，我哋再將啱先片好啲鮑魚放埋去。撩散佢，好快熟嘅咋。你見佢咁樣捲起身啦，就已經可以準備嚟撈出啦。鋪翻喺上面，
咁樣咪顯得多啲咯。浸咗啲辣椒絲同埋一啲香蔥絲，切幼一浸水佢就捲起身噶啦。啲葱頭咧，我哋就嚟去煎一啲葱油出嚟。啲葱頭煎到佢咁樣燶燶地咧，啲味出晒嚟啦，我哋就夾起身，將啲葱油咧咁淋喺啲葱上面，哇咁樣香噴噴。最後淋翻啲靚頭抽，咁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呢個葱油鮑魚片簡單又好味，鮮爽嘅口感，大人小朋友都中意啊！咁樣整原汁原味得嚟咧，都好惹味噶。偷偷地試食一塊先，好味啊！即係雖然咧係好簡單嘅調味啦，但係鮮味搭夠。它吃过鱼，这是鱼吗？对，它是鲍鱼。鲍鱼好吃的，就是它的，这是算是最好吃的。妈咪这个在那在底下，快点拍完，我要吃草莓。有危险，小丑！屋企個冇烤箱又想整蛋糕，就去整千層蛋糕啦。啱好琴日我個女同我講話佢想食朱古力蛋糕，咁今日咧就分享一個朱古力奧利奧千層蛋糕俾大家。我屋企個鑊有啲大啊，所以我做到嘅咧係8寸嘅蛋糕，咁就一共用5隻雞蛋，再加50克嘅白砂糖。先將佢攪拌均勻，將啲糖攪溶。差啲唔記得咗，仲要加40克溶化咗嘅黃油。加黃油咧就會有奶香味一啲。咁如果你冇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加啲冇味嗰啲粟米油都得嘅。再嚟西柚185克嘅低筋麵粉。做朱古力味當然少唔到朱古力粉啦，我哋加15克。如果中意食原味，你就唔放朱古力粉，用翻15克嘅低筋粉嚟代替。是但畫圈圈點攪都得嘅，你將佢攪溶就得噶啦。攪成咁樣個濃稠嘅糊狀，再加490克嘅牛奶，咁樣化開咗啲麵粉，再加液體咧，佢就會冇咁多面疙瘩噶啦。全程就係按照順序嚟將佢攪溶就 OK 噶啦，真係好簡單嘅。其實已經好絲滑噶啦，但係我哋最好咧都係過篩多一次啊。咁咧就保證佢超級無敵絲滑啦，好想飲一啖啊！好似朱古力奶昔啊！咁我哋煎層皮咧就用不黏鑊得噶啦，唔一定要用嗰啲專用鑊嘅，一定要預熱啊！固定用一個殼就係一塊，跟住因為我哋係預熱咗噶嘛，所以我哋咁樣轉陣時咧，佢就會黐住個底，佢即刻會熟噶啦。全程用最細火鋪平之後咧，我哋就用最細火嚟煎就得啦。煎到表面變翻深色，而且起泡泡咁嘅狀態咧，就係熟咗噶啦。通常第一張、第二張都會做得比較樣衰嘅，因為佢啲溫度仲未穩定，你仲未揾到手感，堅持做到第3、第4張就靚噶啦。最後呢個刮刀喺邊度咁樣刮一圈，佢就會甩噶啦。個鑊向下一揚就跌出嚟啦。咁跌出嚟咧，我哋即刻要將佢鋪翻平。煎完之後呢個鑊啊，你要即刻用個濕嘅布炸佢，咁樣咧就會保證每一塊佢個鑊底唔會太熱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煎出嚟會好厚身噶，同埋會燶啊。我呢個鑊係26 cm 嘅直徑，就做咗23張皮咁多。如果你想佢規整啲咧，攞個差唔多大嘅兜，然之後咧沿住個兜咁修剪一下佢，切出嚟呢啲咧就俾喵爸食。我哋仲要鋪奶油噶，但係咧就要攤凍佢先。趁依家咧，我哋就可以打奶油啦。淡奶油我哋用到750克，選擇淡奶油陣時咧唔好用雀巢就得啦。我哋要揀翻啲動物性淡奶油。雀巢雖然佢係動物性淡奶油，但係佢打得唔係好硬。最好咧就用好似呢個安佳啊、鐵塔啊、總統啊、咩風車啊嗰啲都可以。糖咧就係淡奶油嘅1/10，就75克啦。用打蛋器最高檔嚟打法，打到依家咁變硬身咧，我哋就可以關咗佢啦。再加多100克嘅奧利奧碎，最後再加多5克鹽。先嚟攪拌一下，如果咪一開打咧，佢就飛到到處都係啦。用翻個最細檔，千祈唔好打個籠喎，打個籠咧佢又會變成水咁嘅喎，水有分離嘅喎。打到佢夠硬咧，你會覺得佢係有一種啞光咁嘅狀態，咁我哋就可以關機啦。呢個奶油超好食，鹹鹹甜甜又有啲餅乾香味。一層皮一層奶油咁樣鋪喺上面，薄薄一層鋪平就得噶啦。注意一定要攤凍啲皮啊，唔係呢啲奶油好容易就係溶噶啦。再鋪翻一層上去，再加一層奶油，如此類推就得啦。好彩依家天氣比較涼，如果係天氣熱嘅咧，你就要開空調嚟整先得啊。最後一層封頂，咁如果你唔裝飾咧，就咁都幾好嘅。
上裝飾嘅話咧，我哋將剩低嘅啲奶油鋪平佢表面，另外記得要裝翻少少你喺表面裝飾嘅嚇，盡你嘅能力將佢抹翻平，剩低嗰啲咧向下抹。OK， 我盡力啦，唔係好平都唔怕，我哋等陣仲要淋一個朱古力面。整好嘅蛋糕我哋先放入冰箱到冷藏定型。蛋糕俾佢定型半個鐘，趁依家我哋嚟整一個朱古力淋面。呢度係100克嘅75%嘅黑朱古力塊，加咗120克嘅淡奶油。我哋直接咧放喺裱花袋度溶，咁樣密封住佢。用起身咧就一啲都唔會嘥噶啦。放喺50-60度嘅熱水度隔水溶化佢就得啦。嗱，溶咗咧，你幫媽咪咁樣捽，唔好咁大料喎，捽爆咗個袋喎。捽，將個奶油同埋朱古力融化喺一齊。做了未？差唔多啦。將融化咗啲朱古力咧，擠喺表面。我也想擠。媽媽，俾我擠啦！嚇，俾你擠啦！咁大聲。媽媽，我自己來。嗯。我揾啦啊。全部擠喺上面先。哎呀，亂七八糟點算啊？我。哎呀，做咩你咁叻嘅？真係喎。慢慢嚟，冇咁大力啊，咁就爛噶啦。媽咪轉。OK， 得啦。到我。又到你啊！我呢個淋面失敗咗，因為太結啦，應該要放多少少淡奶油，起碼都要放多20克。再擠個奶油喺上面。嗱，你幫媽咪擠哈，多謝你。好，搞掂，靚。再放啲朱古力裝飾一下。其實咧，我係第一次做朱古力淋面嘅，經驗不足啊。最期待就係切蛋糕呢個環節啦。雖然個外表唔係咁靚，都唔影響佢嘅內心好漂亮。鹹甜嘅淡奶油，搭配住啲朱古力千層，口感真係好豐富。雖然好罪惡，但係真係好滿足啊！嗱，帶翻個咪先。快啲，我等不及，快啲！好，食啦。呢個係吃。哇！真是太好吃！太好吃！講白話得唔得？太好吃啦！得，叻，我又俾佢傳染到。謝謝媽媽。唔使客氣。太好吃了。所以買幾個蛋啦，都直接比心。咁樣整個蜜汁雞翼真係好似燒烤咁野味，啲汁水都可以撈2碗飯。咁我分享一個小時候的味道俾大家，就係從細食到大嘅豉油蜜汁雞翼。買翻嚟啲雪藏雞翼咧，加少少鹽去浸一浸佢，去除啲冰味，而且仲可以將啲血水都浸出嚟嘅。浸好之後，我哋倒咗佢，再清洗多2次就得㗎啦。飲乾啲水分佢，煎陣時就唔會噼里啪啦響，而且第一陣我哋醃陣時會更加之入味。加少少鹽去醃一醃，俾啲底味。做呢個雞翼咧，我哋就唔剪開佢啦，食起身就會更加之 juicy 嘅。煎雞翼噴少少油就得啦。雞皮厚嘅呢邊向下咁樣煎咧，佢就會出油噶啦。全程用個中火嚟慢慢煎。薑同埋豉油陣味係好搭嘅，放多2塊薑一齊去煎下。見唔見啊？佢煎出好多啲雞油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過嚟啦。佢已經係金金黃黃嘅狀態啦。咁樣煎過啊，食起身特別香喎。嗱，繼續將個底都煎到佢金金黃黃下，跟住挖開個窿，我哋加啲白砂糖炒溶一下佢先，等佢有啲焦糖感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加多3匙羹到嘅生抽，將啲生抽啊、糖啊咁樣炒香啲雞翼佢。嗱，依家驚佢唔熟咧，我哋再加少少水，大概咧就抹過呢個雞翼一半嘅量，上啲色水靚啲，加少少老抽，再吸翻個蓋，用個中細火煮佢3分鐘左右。噔，真係好香啊！嗱，我哋最後咧再開翻個大火去收汁，然之後再加翻2殼呢啲咁嘅蜂蜜去，就好似燒烤嗰啲咁嘅蜜汁味噶啦。加咗啲糖同埋蜂蜜咧，你唔需要勾芡嘅，你就大火收汁，佢就會變結噶啦。嗰啲汁水，啲汁水唔好收得太乾，要留翻啲俾小朋友撈味啊！呢個做法真係簡單又好味，真係會食到啲小朋友吮手指舐你嗰種。最後撒啲芝麻裝飾下就 OK 啦。啲醬汁裹住啲雞翼，真係啖啖都好滋味，一滴汁都唔好嘥。咪等一陣咧又喺度爭噶啦。嗱，呢個咧又係好快手嘅一個菜嚟㗎，中意嘅快啲跟住喵媽整啦。
可爱。我也可以好好可愛。我要食晒佢。食晒咩啊？你要食晒咩啊？呢個。撈咗美味好好食係咪？我先吃一口。所以媽咪覺得都是菜。還有什麼好吃的嗎？這有兩種。係啊，今日爸爸整一個，媽媽整咗一個，就兩種。哦，仲有一個爸爸嘅湯湯，三種。屋企冇烤箱又想整蛋糕，就可以整一個無油版嘅蒸蛋糕，好食得嚟又唔熱氣。喺失敗咗好多次電飯煲蛋糕之後呢，我發現蒸蛋糕嘅成功率係高好多嘅。因為電飯煲每個人屋企咧都係唔同功率嘅，但係我哋屋企蒸嘢嘅鑊頭都係一樣噶嘛。咁我哋想蛋糕發得起身呢，裝雞蛋嘅呢個盤一定要無油無水嚇。就普通嘅呢啲雞蛋，我哋今日用到3隻，大概咧就50到60克一隻嘅雞蛋重量。直接用匙羹將個蛋黃撩出嚟，撩出嚟之後咧咁樣揚下咁樣，個蛋白就會落去噶啦。蛋黃另外裝起身，蛋白即刻就放去冰箱結冰。咁依家你調個蛋黃糊，加60克嘅純牛奶先，再加多70克嘅低筋麵粉。蒸蛋糕嘅配方呢，我哋就唔放油嘅，咁食起身就會更加之健康啦。用發蛋器直接咁樣攪拌，畫圈圈都唔驚嘅。但係咧就唔好一直畫圈圈喎，嗱畫到嗰啲蛋黃散咗咧，我哋就咁樣打豎咁樣嚟攪佢，就可以防止佢會出筋。如果出筋咧，個蛋糕就好難發起身㗎啦。搞到咁絲滑嘅狀態就 OK 啦。個蛋白雪到周圍有一層冰渣，打發陣時佢就會穩定好多㗎啦。我哋一次過加30克糖入去，想增加佢嘅穩定性，我哋加1/4剎嘅檸檬汁，大概咧就係4-5克咁㗎啦。要用到打蛋器嘅，直接開最高檔，啲蛋白咁樣打到佢一個大彎勾咁嘅狀態咧，咁咧就再加多5克嘅粟米澱粉入去，咁樣咧可以吸走佢多餘嘅水分，咁呢個蛋白結構咧就會更加緊實㗎啦。先攪拌一下，唔係打一陣一打咧飛到處係㗎啦。再開翻個中細檔，打到個蛋白霜咧係咁樣拉出嚟係一個小尖勾嘅狀態就 OK 啦。再將啲蛋黃糊直接倒入啲蛋白霜度，先用個打蛋器咁樣打橫打豎嚟去將佢攪均勻，唔好咁樣畫圈圈喎，畫圈圈好容易燒泡㗎。基本混合均勻咧，就可以用翻個刮刀將邊邊呢啲咧就可以剷落嚟，兜底咁樣去刮，用翻拌嘅手法將佢攪拌均勻。因為個底度咧仲有啲蛋白係黐住度，所以咧要借助呢個刮刀將佢攪得更加均勻嘅。其實咧就係中間切一刀翻過嚟，轉一轉，中間又切一刀翻過嚟咁嘅啫。用一個普通嘅碗，稍微大隻一啲嘅，再鋪翻塊油紙喺上面。等一陣咧就容易脫模噶啦。再將我哋搞掂嘅蛋黃糊倒翻入去，燉一燉，將嗰啲大氣泡燉出嚟。中意食肉鬆咧，仲可以喺上面撒啲肉鬆去蒸嘅。呢個碗咧一定要夠大啊！大概咧就係倒到6成碗就得㗎啦。防止蒸嗰陣時有水滴落去，我哋咁樣鋪一層保鮮膜喺上面，唔使包實佢嘅，就咁樣放喺上面就得㗎啦。水滾嚟落鑊下，急過用個中火嚟蒸佢25分鐘，跟住咧就關火焗佢5分鐘就得啦。中途唔好開蓋下。噔噔，咁啊焗一焗佢就唔會回縮㗎啦。哇，係咪好靚呢？好彈啊！蒸蛋糕咧，佢係可以趁熱食噶。用咗油紙咧，咁你一搣佢，佢就甩晒出嚟啦。哇，超靚啊，係咪？一啲都唔會回縮。搣開俾你睇一睇。哇，趁熱食真係最正嘅，真係好鬆軟啊，好 Q 彈嘅手感，而且佢係好濕潤嘅口感，一啲都唔會乾真真。你哋睇啲氣孔幾蓬鬆啊！跟住喵媽呢個配方真係一次就可以成功噶。入口好似棉花咁樣啊，好鬆。这是上面最好吃的。仲有媽咪嘅嗰種都啲水。就算唔識整麵食啊，都可以跟住喵媽嚟整一個小朋友超中意嘅爆漿芝士土豆煎餅。薯仔咧唔使批皮啦，洗乾淨就可以放落去水煮，煮佢20分鐘到啦。
噔噔，嗱煮出嚟咧就自動甩皮啦。我哋用筷子插入最口入面，好輕易插穿就 OK 啦。一夾出嚟咧就係剝好皮嘅。煮出嚟咧佢特別好壓㗎，唔會咁乾身。調味加少少鹽，再磨一啲黑胡椒碎，加少少牛奶，再加啲沙拉醬會更加香。再將佢哋攪拌均勻，咁佢就會成團㗎啦。唔放沙拉醬，直接當代餐都好好食啊！呢個配方。唔識搓麵咧，我哋直接用手揸餅下，提前解咗凍佢，跟住咧我撕開其中一面，加一層馬蘇里拉芝士碎，再滗2殼我哋啱先調好嘅土豆泥。中意拉絲嘅仲可以放多一層芝士碎下。冇馬蘇里拉芝士碎咧，你放一片片嗰種芝士都好食㗎。嗱，跟住咧我哋用呢一個咁樣包住佢，8個角咁樣接埋一齊就得㗎啦。中間個封口咧撳實，再將呢塊鋪翻上去，壓扁一啲佢。嗱，咁我哋呢個餅咧就搞掂啦。用不粘鑊噴少少油，開口向下先煎。咁我哋全程嘅手都係好乾淨嘅。煎到佢一面金黃咧，再翻過嚟繼續煎。最好咧就吸住個蓋，等佢入面啲芝士可以溶。另外一面咧就好快嘅，轉一轉佢，等佢受熱更加均勻啊。嗱，金金黃黃咁就可以出碟啦。哇，咁快就搞掂！表面咧係好酥脆嘅，哇！切開陣時就聽到嗦嗦聲啦。嗱，用手揸餅咧，佢入面咧就分晒層嘅，中間有芝士嘅，所以其實入面係可以拉絲嘅。呢個薯仔提前一晚整定放喺冰箱，第二日朝頭早咧你就包起身一煎就得㗎啦。咁樣做個早餐咧就好方便啦，係咪？哇！捨身愛脆女攞啊，大女咧就係薯仔超級無敵愛好者啊，所以佢係超中意嘅。好香啊，好食啊。幾分鐘就搞掂個超野味嘅拌飯啦。平時喺屋企咁樣煮，碟都洗少幾個。開學季又嚟咯喎，今日中午咧就整到我哋兩公婆自己食飯啦，所以咧我就團咗一箱午餐肉啊，咁大箱。嗱，小朋友就食埋你裝，咁我哋大人中意口感好啲咧，就有呢一個正裝嘅。所以開學季嘅午餐肉唔單止係團俾小朋友食，仲係團俾我哋自己食嘅。標包好中意食呢個午餐肉，因為咧佢呢一個係一片就一塊，然之後個肉含量咧係去到85%嘅，其中55咧仲係黑豬嚟嘅添。攞出嚟你就見到佢就係好清爽，唔會好油膩嘅。你見到呢啲咁樣嘅咧就係肉粒嚟㗎。嗱，搣開俾你睇，佢唔係好粉嗰一種午餐肉喎，佢係爽口嘅。俾小朋友食咧，佢又冇香精、冇味精、又冇色素，仲係唔會好鹹嘅清淡配方。我就中意咁樣切成大粒一啲嘅，每一啖都會食一道肉，每人2片嘅量就好夠㗎啦。呢個午餐肉雖然可以即食，但係你煎香佢咧係好食好多㗎嚇。煎到佢咁樣金金黃黃咧就 OK 啦。直接放喺飯上面，呢個午餐肉呢做三文治啊、炒飯啊都好正嘅。繼續用呢啲油嚟去煎蛋，一人一隻就夠啦。順便喺隔離灼2條青菜，我哋就嚟處理埋呢個青椒。青椒嘅話咧，我哋呢度調一個靈魂醬汁啊。呢一種咁嘅尖椒咧，佢就唔會好辣。如果你唔食得辣，冇買到嗰啲線椒嚇，再加啲蒜蓉。呢個雞蛋咧有啲窿邊啱好都煎完啦，啲時間真係把控到啱啱好嘅。煎蛋剩低嗰啲油啱好，就嚟潑一潑啲蒜蓉青椒，再加2匙羹豉油、1匙羹蠔油，啲咁多白砂糖，撩勻佢就得啦。呢個醬汁咧，其實呢嚟涼拌都好食嘅，涼拌再加啲麻油同埋醋就得啦。將啲醬汁咧倒落去撈飯，哇咁就正啦！啲雞蛋又有味係咪？廣東人食飯邊度可以冇青菜咧？再多2條。幾分鐘就搞掂個超野味嘅拌飯啦！平時喺屋企咁樣煮，碟都洗少幾個，有蛋有肉又有菜。呢個秘製醬汁呢嚟撈飯真係好鬼死香啊！今餐飯我嚟煮你洗碗噶咯喎。嚇，2碗都要我洗啊？好啊！哇，黃心蛋好食啊！切開話題。啲午餐肉咧咁煎就好食好多。好香。啲午餐肉真係只要滿足蛋。咁樣簡簡單單就一餐，仲好過叫飯盒啊！正。今日呢個湯咧係適合2公婆一齊飲嘅，特別係平時成日都覺得口乾舌燥、有心無力，仲會虛不受補嘅咧，就可以嚟試下整呢個阿膠黃精燉白鴿。今日呢個白鴿阿市場阿姨幫我剝咗皮嘅，就冇咁油膩。好多朋友仔話咧要隔血一齊煲嘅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實在覺得有啲慘不忍睹啊，都係要用熱水嚟飛一飛佢，咁樣感覺會乾淨好多。跟住我哋準備埋呢啲食材嚇，黑豆、
九蒸九晒嘅黃精同埋阿膠呢3樣嘢咧，都係對我哋嘅豬腎仔好好噶。咁加埋我哋嘅核桃啦、桂圓肉同埋少少肉粥去中和一下。咁煲白鴿湯咧，我都會加多2片薑嘅。好多朋友仔咧，如果食呢啲補嘅嘢，佢個脾仔胃仔唔係咁好啊，佢就會虛不受補，係咪啊？咁加埋呢個黃精咧，佢係對我哋嘅脾仔好好嘅。黃精主要就係補氣氣啦，同埋咧佢溫和得嚟咧，又可以對我哋嘅豬腎仔非常之好。特別係呢種九蒸九晒過嘅，佢就唔會咁猛噶啦。咁阿膠咧就可以補翻紅色啦，咁紅色同埋氣氣都會有到嘅呢個搭配。全部材料洗乾淨咧，就倒埋落去燉。啲黑豆咧，我提前1個鐘浸咗下嘅，加滾水去燉咧就可以快一啲。咁我哋燉佢個半鐘到2個鐘就 OK 啦。噔噔噔噔，哇！呢個湯好濃郁嘅，加啲鹽就飲得噶啦。補得嚟咧，佢又會夠晒溫和喎。呢個湯啊，真係兩公婆一齊飲啊啱晒。啲核桃嘅煲過咧都好好食，唔會油膩噶。你見到我啲油花咧，基本上都係啲核桃出嚟嘅咋。啲黃精啊，最好就食埋佢，知唔知啊？啲精華都仲喺度噶。嗱，試下我碗靚湯。咩湯嚟呢個？阿膠黃精核桃白鴿。有核桃添喎，見到。啱晒你飲噶啦！如果半夜屙夜尿嗰啲啊。誒，入面身冇阿膠啲腥味喎。因為啲阿膠靚啊，所以唔會有嗰啲腥腥臭臭嘅味嘅。我發現第2湯啲核桃都好食喎。今日整一個咧，我哋以前開餐廳陣時好好賣嘅菜，而且咧係我表妹每次出去啲日式餐廳度都一定會點嘅，就係我哋嘅肥牛金針菇卷啦。快啲跟我媽咪整啦！金針菇嘅呢個頭啦，我哋切走唔要咁多啊，跟住再將佢搣成咁樣一撮仔，用呢一種咁樣薄身嘅肥牛嚟卷啊，好簡單嘅咋，個頭咧呢度咁樣包住佢，捲過去。咁就搞掂噶啦。平時出去食一份6粒8粒，今日就係實現肥牛卷自由。再嚟調翻個秘製照燒汁，咁鹽咧我哋就放少一啲啦，就啲啲咁多就夠噶啦。跟住糖咧放多啲下，我哋放1斤。豉油咧就加2匙羹，蠔油就1匙羹啦。再加翻1/3匙羹嘅老抽，調一調啲色水，加1殼生粉，再加多大半碗水，攪勻佢就得啦。先嚟炒香啲洋葱。炒到啲黃黃地啊，聞到香味啦。再將啲肥牛卷嘅開口向下咁鋪喺上面，唔需要加好多油，因為啲肥牛咧佢會有油脂，唔怕佢會燶㗎吓。熟咗咧佢會縮一啲嘅，所以指一指可以放下更多。煎到佢嘅底定型咧，我哋翻一翻面佢。如果你即刻去倒醬汁煮咧，會煮到佢好多泡㗎喎。所以我哋咁樣煎咧就會好食好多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啲醬汁都倒埋落去煮佢。焗到佢收汁咧就 OK 啦。哇，啲汁都撈2碗飯啦，係咪？灑翻啲蔥花點綴下就可以出鑊噶啦。仲可以灑多啲芝麻香口啲。呢個色香味俱全嘅金針菇肥牛卷就搞掂啦。係咪睇見就覺得好正呢？你要不汁汁撈飯啊？幫你搞一個好冇？哇！呢個係咪好似有嗰啲墨魚仔？這好像一個章魚。章魚係咪？係真有。呢個就係小朋友中意嗰啲甜口嗰種，係咪？係。因為佢撈味都已經可以食一碗飯。熱啊，慢慢食。還只有整一個，太好吃，每天都要整啊。每日。我試驗了，再不走。每日。我食完啦，再不走。我食完你仲要做，係咪？哦，我食厭咗先唔做啊？哦，好啊。死啦，依家唔識講白話添。佢俾我翻譯。你知唔知呢個菇菇叫咩啊？唔知道。金針菇。金針菇。肥牛卷金針菇。肥牛卷金針菇。快啲跟我媽咪整啦！好好味㗎。好好多朋友仔食阿膠又怕熱氣又怕麻煩喎，咁就跟住喵媽嚟整一個麥冬阿膠糕啦。每日朝頭早就用匙羹挖1殼，拎嚟沖水飲就 OK 噶啦，超級方便。
阿膠嘅選擇咧，就建議大家買福牌或者係東阿都 OK 嘅，其他牌子咧都唔係好建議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今日仲剩低2版，一共就係120克。我呢一種係鮮蘆皮阿膠，佢活性因子高，更加好吸收。我呢一罌咧就做俾我媽嘅，因為佢話佢冇打粉機，食得唔係咁方便，所以我就做定一罌俾佢食。聽到冇嗰啲 click click 嘅聲咧，就已經係打好噶啦。我呢度6片一齊打都冇問題嘅。如果你冇打粉機嘅話咧，你就要用黃酒嚟浸佢1日1夜，將佢浸溶。平時利用 M4 阿膠咧，對我哋嗰啲紅色液體係非常之好嘅。阿膠同黃酒嘅比例咧係1:2啊。咁呢度120克嘅阿膠，我哋就加240克嘅黃酒。咁黃酒咧，你就用翻我哋嘅客家老黃酒或者係紹興黃酒都得，千祈又唔好用到料酒嚇。黃酒嘅流通之性咧，可以解阿膠嘅滯膩嘅。將啲阿膠粉咧攪溶就得㗎啦，咁就唔需要浸1日1夜咁耐啊。我呢一個容器係配埋呢個密封蓋嘅。咁燉同埋保存都用同一個容器，就唔會有任何嘅損耗噶啦。畢竟啲阿膠貴啊嘛，係咪？一滴都唔好嘥佢啊！呢啲結髮嘅小粉團咧唔緊要嘅，佢一加熱咧就會溶噶啦。如果你好受得阿膠嘅，就直接可以拎去燉啦。唔係咁受得嘅，怕熱氣，加幾粒麥冬啊，或者加花旗參又得嘅。直接吸翻個蓋，水滾落鑊，燉佢1個鐘頭。噔噔，哇，已經喺入面沸騰啦！要拎出嚟攤凍佢。依家佢打出嚟好絲滑啊，所以打粉咧其實仲方便，我覺得。雪咗一晚咧就好似啫喱咁噶啦。哇，你睇幾靚啊！跟住咪媽呢個配方做出嚟咧，佢係好結實、好硬淨嘅。平時咧我哋就咁樣用力去滗一盒出嚟，咁樣一嚿咧就已經係可以沖一杯水噶啦。加熱水或者熱牛奶去沖都得。咁樣處理過嘅阿膠就好容易就溶，攪一攪就飲得啦。色水都好靚嘅，係咪？係咪好快脆咧？堅持去飲咧，人都會靚好多噶，啲面色紅卜卜啊！咁樣燉嗰啲黃酒咧，佢冇酒味嘅，所以你朝早飲都可以揸車嘅嚇。唔好睇咁樣細細一盒啊，佢可以飲20次噶啦。咁呢一盒咧就拎去俾我媽嘅。今日嚟整一個從細食到大嘅增城特色炒飯。點解叫增城特色呢？因為我哋用到嘅係增城小樓嘅茨菜心、增城珠村嘅絲苗米同埋增城正果嘅臘腸，3樣主要食材都係我哋增城嘅，所以咧叫增城特色炒飯嚇。咁除咗呢3樣食材之後呢，我哋仲要加少少呢個蒜苗嘅。臘腸咧，我哋用熱水嚟飛一飛水佢，咁樣會容易切一啲，同埋咧去一去表面啲灰塵。菜心呢啲花我哋唔要啦，會有啲苦嘅。食茨菜心好奢侈，我哋淨係要呢個心嘅部位，呢啲咁樣嘅老嘅殼咧，我哋就唔要噶啦。因為茨菜心都係會比較粗嘅，所以我哋咧中間咁樣切開佢，跟住咧就可以嚟將佢切成菜心粒啦。臘腸都係切細粒佢。呢個蒜苗一定要有啊，咁樣先至係嗰陣味嘅。其實就係將所有料都炒熟佢。咁我哋就先嚟炒菜心，加少少鹽俾啲底味，就咁兜熟佢就得啦。驚炒唔熟咧，可以賺啲咁多水氣嘅。炒熟就可以將佢撈起身先啦。再嚟炒埋啲臘腸。如果你中意食臘肉咧，仲可以加埋臘肉一齊去炒嘅。炒到個噼里啪啦咁樣響啦，就可以將啲蒜苗都放埋落去。哇，超香啊！依家就已經過咗青咧，我哋就可以調一下味啦，加少少蠔油，啲咁多豉油啊，就唔好放咁鹹啦，因為本身咧臘味就已經係有味嘅。啱先嘅青菜又放咗鹽，調完味咧就係將啲青菜都倒埋落去，跟住將煲好嘅飯都放埋落去，將佢哋撈均勻就得啦，可以關火撈嘅，撈均勻就搞掂啦。哇，真係聞到都香噴噴啊，流晒口水。我哋客家人啲菜就係簡單而好食，咁樣整出嚟咧真係粒粒分明，每一啖都有菜有肉食，而且呢個搭配真係好絕嘅。呢個又有，我中意食肉肉啊，又好好味。你先，你先，愛你啊，愛你呢？好吃。所以媽咪煮個蛋撻都食晒，比斯比斯比斯。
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？嚟 M 之前就會覺得攰賴賴㗎啦，所以我嚟 M 前同埋嚟 M 後咧都會整一個阿膠水嚟飲嘅。今日咧我就加咗啲紅棗、桂圓。咁我哋攰咧，其實除咗補紅色之外，仲要補翻啲氣氣啊，所以加多幾片呢個黃芪。咁怕熱氣嘅朋友仔學我咁樣，加幾粒麥冬。咁我哋人到中年保溫杯度肯定都有啲枸杞㗎啦。咁呢個阿膠嘅話咧，我哋最好係早上去食嘅，因為早上係最吸收嘅嚇。唔刷牙面咧就可以嚟煮啦。我今日用嘅同樣都係福牌嘅呢個鮮蘆皮阿膠啦，因為鮮蘆皮活性因子高啊，佢就會更加好吸收。嗱，啱好一塊6克就係一個人一次嘅量啊，因為食得太多你又吸收唔到，就係咁簡單。除咗杞子，全部材料都放埋落去。今次嘅阿膠咧，我就未打粉嘅。因為我諗住啲紅棗啊、黃芪嗰啲要煲出味啊嘛，所以我會煲耐一啲，咁樣咧我哋就唔使去打粉都 OK。1碗半嘅水煲成1碗水，因為我放嘅係滾水啦，就直接用細火煲佢20到30分鐘。噔噔，我啱先試咗一下味咧，我都係覺得加翻少少紅糖先夠甜，好飲。再將啲杞子都放埋落去，攪勻佢就搞掂啦。煲咗20分鐘喺呢度，個嚿阿膠都已經溶晒啦。咁我仲會打多隻蛋嘅，我哋用呢個碗啊，用啲熱水淥一淥佢先，等佢有啲溫度。跟住將個蛋放入我哋個碗度，發散一下，拎嚟沖蛋花。開大個火佢就係要呢種大滾嘅狀態，一倒就倒入個雞蛋度，咁樣咧就會做到好滑嘅蛋花噶啦。嗱，啲雞蛋就熟得晒。想更加之好飲咧，仲可以倒一啲牛奶入去嘅。咁樣呢一碗嘢咧，唔單止好飲，佢仲好有營養。飲完之後咧，真係覺得成個人都精神翻。我表姐佢哋話咧，咁樣跟住我哋食阿膠咧，一啲嗰啲阿膠嗰啲唔中意嘅味道都食唔出嘅，係好香濃嘅。本身啲阿膠靚已經係唔會話臭噶啦，跟住你再跟住我咁樣整咧，真係你會覺得好好飲噶。超正啊！過年就有好多大魚大肉噶啦，當然唔少得到靚得嚟又有營養嘅齋菜，就係我哋嘅荷塘月色啦。我哋嘅廣東嘅街市咧，你樣樣執少少都唔會被老闆打嘅。淮山好養胃嘅，呢嚟炒咧佢係好爽脆嘅。呢水浸住先就唔會發黑噶啦。荷塘月色嘅使用唔到蓮藕噶啦，切薄身一啲，同樣都係用水浸住佢，防止佢黑。甜椒我哋放1/4隻。每隻色都放咁樣好睇啲，炒出嚟咧佢會更加香。呢啲係又甜又脆嘅。呢個菜每樣食材都用少少啊，其實好適合你要煮幾圍台陣時就會用得晒啲食材噶啦。仲有啲甜豆、木耳同埋紅蘿蔔就搞掂啦。先嚟焯一焯水啊，想蓮藕焯出嚟白雪雪咧，我哋要加少少糖同埋啲咁多嘅白醋，再淋2圈油。焯水都有順序噶喎，要先放蓮藕，焯佢10秒8秒之後咧。我哋再將木耳、甜豆同埋胡蘿蔔都放埋去焯水，仲有淮山，焯到啲水再次滾起身，就可以將啲食材撈起。炒之前咧，先係爆香啲蒜片同埋甜椒，啲蒜片咧我哋切到咁樣比較厚身一啲，將佢炒出啲香味，聞到香味就可以將啱先焯咗水嘅食材都倒埋落去啦。用大火嚟兜佢，即刻就可以嚟調味啦，加少少鹽。少少鬆酸鮮或者雞粉，幾粒細糖就得啦，調一調味，兜2兜好快手嘅呢個菜。最後打翻少少薄芡，薄芡咧即係呢啲好稀嘅生粉水啊，5分鐘就可以搞掂呢個菜啦。條名聽上去好高端，但係其實做起身係好簡單嘅一個菜嚟嘅，好清爽嘅呢個菜。第一次同大家分享咁簡單嘅快手菜啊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呢？快啲跟住喵媽整呢？哇，好清爽啊！即係過年食乜油膩嘢，整翻個荷塘月色啱晒。即係一食咧停唔到手。過年少唔到整年糕啦，今日整一個最經典嘅椰汁紅糖年糕，做法同芋絲糕一樣咁簡單，都係撈一撈就搞掂。而且今日分享俾大家嘅配方咧係唔使用稱嘅，做呢個年糕咧只需要煮一個紅糖水，再放啲粉去撈就咁簡單嘅。所以咧依家先嚟煮個紅糖水吓。嗱，呢度1碗水咧，我哋就搭配1斤粉，咁我整2斤就放2碗水，咁1碗水就搭配2條紅糖啦。我哋2碗水咧就加多2條，一共有4條。呢個甜度咧，屋企老人家都會中意嘅，唔會好甜。趁煮住啲紅糖水，我哋就去準備啲粉啦。通常你買啲糯米粉1包就1斤啊嘛，咁你就係2包倒出嚟就得啦。煮到啲糖融化晒咧就得噶啦，我哋可以關火。
跟住再加成支椰漿落去。我哋買啲椰漿咧，佢就係400毫升嘅。咁如果你係做1斤嘅量咧，你就放半支咁就得噶啦。啲椰漿加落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就會變成溫嘅狀態啦。咁就可以直接倒入嚟我哋啲粉度啦。就唔使去攤凍佢都得。如果你滾嘅狀態倒嗰啲粉嚟咧，佢又會辣熟晒，又唔得嘅喎嚇。我哋嘅老一輩做呢個紅糖年糕，通常都會比較甜嘅，因為以前咧冇冰箱啊嘛，而且以前物質比較匱乏，比較少食甜嘢，所以過年咧整呢啲都會整到佢好甜。咁依家我哋喺減咗糖，又加咗椰漿，佢食起身咧就會更加軟熟一啲。多糖嘅情況下咧，佢就會硬身一啲嘅。今日我呢個量比較大啦，所以大概要攪佢5分鐘，攪到佢唔好一粒粒嗰啲粉團嘅狀態，好絲滑嘅。你咁樣拉起身，你會見到佢係一條直線，唔會斷嘅狀態就 OK 啦。你而家摸摸佢咧，黐手嘅狀態嘅。我媽教落上年糕做出嚟夠滑，你就要俾佢啲水同埋粉去充分融合，跟住咧佢仲會有少少發酵嘅。我哋咧吸翻個蓋，俾佢咁樣去靜置佢1個鐘頭。發酵好之後咧，我哋用個手去摸一摸，嗱，就算係摸入面，佢都唔會黐手嘅，少少。每1斤粉，我哋就要加3殼呢個椰子油。我呢度有2斤粉啦，所以就加6殼嘅。如果你冇椰子油咧，亦都可以加粟米油，就千祈唔好加有味嗰啲花生油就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奇怪嘅。天氣凍佢就係咁樣結塊噶啦，我哋可以叮一叮佢，或者隔熱水嚟溶化，倒翻嚟啲粉漿度，再撈均勻佢就 OK 噶啦。等啲油滲入啲粉漿入面。因為我每次做糕咧，我都會送俾啲親戚朋友一齊食嘅，所以我都會用啲錫紙盒嚟裝。我哋千祈唔好倒到佢10分滿，因為佢蒸陣時咧仲會蓬起身嘅。2斤嘅粉咧，我哋倒係750克嘅錫紙盒入面，就可以倒一倒4盒出嚟嚇。因為蒸一次糕要成個鐘頭啊，所以我又做多咗2斤粉。所以呢度做咗4斤粉，有8條咁多。我哋放入個蒸烤箱咧，就蒸佢1個鐘頭。咁如果你係煤氣爐嘅話咧，你就用到中大火嚟蒸下。噔噔，哇，好脹！第一陣攤凍咗咧，佢就會撩翻入去噶啦。全部都已經攤凍咗1晚啦。如果你哋唔攤凍1晚，你哋就當日攤凍咗嚟搣咧，就肯定會好黐嘅。我哋而家攤凍咗1晚之後咧，揭開俾大家睇一睇，佢唔會好似啱啱出爐咁樣好脹嘅，佢會回縮翻。你本身係6成滿就6成滿，7成滿就7成滿。咁我哋咧脫模就好簡單嘅，好似嗰啲馬蹄糕咁樣，起一個口，起到個口出到嚟咧，你就可以成個都攞出嚟噶啦。呢個配方做出嚟係超級軟熟嘅，切陣時咧一啲都唔會黐刀嘅。就算你隔夜切出嚟食咧，都唔使翻蒸或者翻煎都好好食，唔會硬殼殼嘅。啲椰奶味好香濃，又軟熟又好食，煙煙韌韌嘅口感，直接食咧佢都唔會黐牙㗎喎。我哋如果想放得耐咧，就放喺冰箱度保存，2個星期之內食都冇問題嘅。佢肯定就冇嗰啲唔放椰漿嗰啲咁襟放㗎啦。哇，這上皮梨呀，超好玩呐！這個好好美呀！媽媽，你知道這是在比心，但係跟着我媽咪整呢。過時過節啊，我哋就無雞不成宴㗎啦。食白切雞又覺得齋咗啲，豉油雞咧又食到有啲厭啦。咁今日整一個有特色啲嘅5指毛肚豉油雞。學識整呢個菜啊，屋企個個都讚你係大廚。豉油雞要想整得靚，雞係好重要㗎吓，你一定要買呢啲有一定嘅日子嘅。你睇下啲皮一格格咁樣，有200日左右咧，咁做出嚟佢個層皮先唔會爆嘅。因為之前收到好多反饋話，做咩我做出嚟啲皮係爆咁，係因為你個雞唔夠老身吓。嗱，雞腳斬陣時，你一定要斬喺關節以下，如果唔係你煮咗陣時咧，呢個雞皮就會向上縮，唔好睇㗎啦。咁材料就係5指毛肚、薑片同埋豉油就得啦。我哋先拎個大鑊頭嚟去爆香一下5指毛肚同埋薑片，激發佢啲香味出嚟。聞到有椰香味，我哋就去加水去煮啦。有一定日子嘅雞咧，佢都會比較大隻少少，所以我哋水就加4碗落去，跟住就加多1碗咁樣滿滿嘅靚頭抽吓，咁樣少半碗嘅冰糖。我哋唔使再加鹽噶啦，因為個頭抽已經夠味。再加啲咁多白酒，煮到依家咁嘅大滾嘅狀態咧，我哋再將個雞放落去，保持大火狀態，用啲滾水嚟去淋呢個雞啊，將嗰啲皮收緊，咁做出嚟咧就可以皮爽肉滑啦。我媽教落豉油雞想上色咧，你唔好用油去爆佢啊，
你就係咁樣去淥佢就得㗎啦，咁樣上色就好靚仔。啲皮已經收到好緊緻啦，我哋就吸翻個蓋，夾翻個中火嚟去煮佢50分鐘到啦，視乎你嘅雞嘅大細。中途開蓋翻一翻佢，等佢上色均勻，同埋防止佢黐底。我哋個雞都煮到靚一靚啊！嗱，依家咧就要開翻個最大火，我哋用大火嚟收完汁咧，佢表面就立立令，仲靚添。收到咁樣淋起身，你會見到佢好濃稠咁樣掛漿就可以關火啦。呢個真係我嘅拿手好菜啊！我哋攤凍咗先切就唔會甩皮甩骨㗎啦。過年想要整一款容易上手嘅大菜，呢個5指毛肚豉油雞你真係可以試下㗎，好適合一家人聚餐陣時食。仔仔細要小雞腿好冇？好。仔仔好乖嘅。好好吃，我腌的好入味，這個。好好味。好好味。好唔好食啊，雞髀？好食。已經比挺好吃的，停下來說啦。呢個係一個超級軟熟嘅煎餅，佢有一個好得意嘅名叫做雞蛋泡泡餅。一煎陣時咧，啲泡泡就會發晒起身，四身咧係軟熟得嚟又香口嘅鹹味嘅餅嚟嘅。做法亦都好簡單㗎，喵媽都係一次就成功咗。次次整佢都要食2嚿嘅，係咪？琴日我第一次整呢個餅，我女佢食完之後咧話今日仲要食，所以順便咧就分享俾大家。雞蛋我哋用到3隻，我今次呢個份量咧係可以做8到10隻餅嘅。你唔做咁多咧，可以等比例去減量。今日係做鹹口嘅，所以加多5克鹽。酵母咧就1包，一包就係5克吓。再加多250克唔辣手嘅溫水，太熱會辣死啲酵母嘅吓。所有液體放埋一齊咧，我哋先嚟溶化咗啲酵母佢。嗱，溶化晒啲酵母就可以嚟加粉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做饅頭嗰啲粉啊。我哋放500克。做饅頭嘅粉即係中筋麵粉，直接拎筷子嚟撩佢，將佢哋充分融合。啱啱開始你會覺得佢有啲乾係正常㗎，嗱，你不停咁樣撩佢，同一個方向咁樣嚟撩，撩多2下佢會越嚟越柔軟㗎啦。呢個時候冇乾粉狀態，我哋加10克嘅花生油，就2圈就 OK 啦。再將啲花生油融入我哋嘅麵團係，嗱，啲油全部都滲晒入去啦，你會發現我哋呢個麵團越嚟越光滑啦，係咪？呢個狀態咧就 OK 啦，我哋吸翻個蓋啊，然之後室溫發酵佢1個鐘頭左右啦，等佢發酵到2倍大就得㗎啦。OK， 我哋發酵好啦，黐住咗，你見佢嘅體積咧已經大咗有2倍㗎啦。再扯開你睇，嗱，入面有啲蜂窩狀嘅。發得幾靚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碗葱，千祈唔好覺得呢度多葱吓，一撈佢就唔見㗎啦。你想佢香口啲咧，我哋加啲五香粉，大概咧就係1克咁啦。同樣都係順住一個方向嚟搞嘅。喺個底度咧，我哋放一啲油，用個手嚟抹佢都唔怕嘅，因為我手嗰陣我哋都係要有油先至操作得到。嗱，呢個麵團一撩就係撩落嚟㗎啦，佢基本上就唔掂樣黐個底嘅。我哋個手咧都要抹啲油，跟住就將佢分成一隻隻，你中意做幾大隻都得㗎。跟住咧向下咁樣扯，收完佢，咁表面咧就會光滑㗎啦。全部分裝好咧，我哋就要嚟俾佢2次發酵。2次發酵呢一步，我哋就只需要15分鐘就得啦。記得要吸好個保鮮膜啊！發酵好之後，直接呢個鏟你一鏟就起身㗎啦。個鑊度咧，我哋個油要熱一熱佢，跟住用個最細火嚟煎，一放落去啲泡泡就開始出嚟啦。我哋就用個手配合個鏟，輕輕咁將佢攤開。佢一根性好好㗎，見唔見啊？啲泡泡已經慢慢咁樣起嚟啦。煎到你見到佢表面呢一圈都有泡泡起身，我哋咧就可以輕輕咁將佢反過嚟啦。係咪啊？佢個底度就係會金金黃黃好靚㗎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吸個蓋焗佢1分鐘左右，就係用個深火就得㗎啦。因為呢個泰鑊咧，佢個底唔係咁厚，所以1分鐘就夠啦。如果你哋個鑊咧係比較厚底嗰啲不黏鑊咧，你哋可以相應增加下時間嘅。你會見到個蓋咧開始有水氣，就係1分鐘到㗎啦。佢咪已經膨脹咗好多啊！我哋反過嚟睇一睇，哇，幾靚！佢完全就係啲泡泡支撐起身嘅厚度啊！10分鐘就搞掂咗8張餅啦，咁厚。好似一個巨型漢堡咁，釜底抽薪攞出最下面呢張，因為佢凍咗咧，俾大家睇。就算佢係凍咗都好軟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再搣開你睇一睇，佢入面就係好鬆軟嗰啲組織。三角形披薩，我等不及啦，快啲！抹咗先啦。啊，你食啦，媽咪入邊抹你食啦。哇！呢個餅配酸奶，你好有創意喎！
媽咪姐俾俾真係好好食啊！快啲用媽咪姐咧，中意媽咪姐嘅讚啦，不是？呢個菜做出嚟真係好靚，咁樣做嘅鹽葱雞扒冇小朋友唔中意食㗎，有湯有肉，再炒多個青菜就一餐飯啦，係咪？其實煮飯好簡單嘅。今日買咗2個新鮮嘅大雞髀啊，而且叫老闆幫我去咗骨。咁個雞扒呢，我哋就拎嚟整一個鹽葱煎雞扒，啲雞骨我哋加塊翅去就可以嚟煲湯啦。一雞扒唔係一雞髀兩食。你睇下啲雞骨入面仲有好多肉嘅，所以我哋唔好嘥拎嚟煲湯。咁啲肉比較少啦，放多一塊翅佢會甜一啲。再加啲鐵棍淮山、2片薑、粟米同埋幾粒紅棗，咁樣多啲料煲出嚟佢就會甜噶啦。小朋友好中意飲啲咁嘅湯嘅，簡簡單單。大火煲滾咗，我哋等陣轉翻個細火煲佢50分鐘就飲得噶啦。咁依家我哋嚟處理個雞扒啦。煎雞扒我就中意成塊嚟煎，因為如果你切咧，呢啲皮啊一切佢就甩甩脫脫噶啦。所以我哋整塊嚟煎咁樣保留啲原汁原味，跟住再切開佢呢，佢就會靚仔好多啦，同埋會更加好食。放啲鹽俾啲底味佢，再加多2細匙羹嘅生粉，加啲咁多米酒嚇，再加少少白胡椒，豉油我哋就加1小瓶蓋，多咗呢一煎好容易燶嘅。揸勻佢，將佢醃入味。差啲唔記得咗啲雞扒厚嘅地方，我哋咁樣界一界佢，第一陣熟就會熟得快一啲，同埋會均勻。亦都可以防止佢收縮得好犀利。有時間就醃佢20分鐘入味。咁我哋趁依家呢嚟調翻個鹽葱醬。嗱，呢度3粒蒜蓉啊，加啲熱油激發出香味，再將一啲葱倒翻落去，跟住加匙羹鹽，1小匙羹白砂糖，再加翻少少芝麻油呢就好香嘅。將佢哋料均勻就搞掂㗎啦。好香啊！我覺得直接撈飯我都可以食2碗飯。雞扒有皮嗰一面我哋先落鑊煎香佢，2個雞髀就滿一鑊啦。哇，好靚啊！煎到2面都煎到金金黃黃，好靚啦，係咪？中間就算係有啲唔熟都唔怕嘅，我哋夾起身先切開佢，因為等陣仲要放鹽葱去焗。依家煎定型先嚟切，睇啲皮就唔會甩甩脫脫，就好靚噶啦。切好之後我哋再落鑊嚇。將啱先調好啲鹽葱醬再鋪翻上去，呢個菜做出嚟真係好靚，鋪均勻啲。開翻個中火，我哋加少少水去焗佢，吸翻個蓋焗佢幾分鐘就得啦。咁樣做嘅鹽葱雞扒，冇小朋友唔中意食㗎，啲葱都可以撈2碗飯啊！唔中意食葱嘅人都會中意食呢個鹽葱雞扒。佢啲葱呢唔會生嘅，佢係熟嘅狀態嘅。哇！咁快就大功告成，仲可以灑翻啲芝麻裝飾一下，會更加香嘅。搞掂晒，超簡單係咪？啖啖肉又唔使甩骨，大人小朋友都中意食啊！你睇下啲肉汁係咁滴啊，先食為敬。哇！真係好好食啊！你一定要去試下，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哇！個湯都煲好啦，加少少鹽就可以飲噶啦。呢個粟米湯呢，就係我哋散湯，加咗啲淮山啊，對我哋啲脾胃都好好嘅。咁煲出嚟又有湯飲，又有肉食，真係超正。你睇我啲鐵棍淮山幾粉幾面啊！所以媽咪留下了跟住晒比試。焦糖蠔油雞翼嚟啦，呢個絕對就係你一整就會中意嘅，而且呢唔會翻車嘅一個雞翼做法。然後就有辣瓜，真是太好吃了。今日嚟整雞翼啊，講過話要分享100種做法嘅雞翼俾大家嘅。今日呢個做法呢係仲加簡單，但係呢小朋友就絕對係會中意食嘅。我哋洗乾淨呢就可以嚟晾乾佢啦。冇時間嘅話，用廚房紙飲乾啲水分。咁樣煎陣時就唔會噼里啪啦，同埋佢會更加好入味。醃肉之前先嚟對半剪開，我哋喺佢2條骨之間剪呢，就唔會剪爆啲骨嘅，基本上呢，就係咁樣一咬就會斷噶啦，就唔會爆骨。醃肉好簡單嘅，1殼仔鹽，有啲底味啊。因為等陣仲要加蠔油，所以呢，我哋唔需要放咁鹹啊。再加2殼仔呢個生粉，我呢個殼係會比較細嘅，佢大概就係1克到嘅啫。再加半瓶蓋嘅酒啦，我呢個廣東米酒，你亦都可以用料酒嚇，揸勻佢。我呢就唔加豉油啦，冇咁容易煎燶，同埋呢，佢咁樣對半剪開，好快入味嘅，幾分鐘就 OK 㗎啦。煎雞翼呢，我哋噴少少油就得啦，因為佢仲會出油嘅。皮厚呢一面嚟落鑊嚇，建議大家呢用不黏鑊。我呢個鐵鑊呢，佢係做到嗰啲物理不黏嘅，佢表面有好多嗰啲粒粒啊，所以呢，佢就雖然係一個鐵鑊。但係佢都係不黏㗎嚇，
呢個係泰鑊嚟㗎，唔係鐵鑊啊！係。一粒粒咁樣放，記得要校翻個中細火啊，唔係一下會燶啊嚇。終於都俾我揾到一個鐵鑊可以做到不黏啊，而且唔需要燒熱個鑊佢都可以不黏喎。因為校咗細火啊，然之後我呢度比較多雞翼，所以你就要咁樣手動去轉一轉，等佢受熱均勻。點樣判斷佢有冇煎熟咧？你咁樣喐啊，你見佢個底已經係唔會黐住嘅，證明佢都差唔多噶啦。係咪啊？佢個底度咧結咗一層咁樣焦焦地，佢就係會熟嘅狀態。咁我哋就係嚟翻面啦。煎到佢兩面金金黃黃，好香啊！幾分鐘我哋就可以先撈起身啦。個鑊仲好乾淨嘅，因為我哋冇加到豉油，入面有少少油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加2殼白砂糖嚟炒焦糖啦嚇。咁咧我哋加到白砂糖之後咧，咁樣均勻咁樣放喺上邊，就唔好撩佢啦，一撩就反砂㗎嚇。嗱，我用咗最細火，就個深火嚟去加熱佢，間唔中咧咁樣轉佢，見到佢已經變琥珀色，即刻要關火嚇。呢個好重要，好重要，一定要關火，唔係佢會燶咧就會苦㗎啦。關咗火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加啲蒜蓉。炒香佢，就用餘熱就得㗎啦，好快嘅，撩兩撩，聞到香味就可以轉幾圈蠔油入去，用餘熱將佢哋撩一撩，撩均勻就可以即刻將我哋啲雞翼放埋落去啦。雞翼放落去之後呢，就可以開翻個火，用個中火嚟去將佢哋攪拌均勻。咁樣慢慢收汁呢，佢就會越嚟越掛喺表面㗎啦，佢嗰啲汁啊就會越嚟越乾身啊！你見到呢個狀態已經好正啦，係咪？哇，咁快就出爐啦！哇，靚辣辣咁，睇到都流晒口水。再撒翻啲芝麻裝飾一下就靚晒啦！一掠就甩骨啦，手殘黨都做得到啊！就算係第一次去嘗試做，都唔會翻車㗎。哇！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太好吃了！媽咪做嘢。係啊。咩好食啊？爸爸有想食喎。嗱，俾爸爸食一啖。可以。呢個。呢個。呢個一定要呢個。緊邊？緊邊。哇，好嫩滑，好食啊！呢個係焦糖蠔油雞翼，係咪有啲創新啊？還有媽咪就是在這裡呢個芋頭糕我已經做過好多次㗎啦，新手都可以一次成功嘅，做出嚟嘅口感啱啱好，又唔會黐牙。可惜1-2個呢啲咁嘅糕點，過年都可以喺啲親戚朋友面前 show 下啲 calling。咩爸成日都話我整嘅芋頭糕好食過出面好多酒樓嘅，所以今日呢，年底啦，我哋又嚟整芋頭糕。臘腸切之前呢，我哋先嚟用水飛佢，咁樣去一去啲灰塵啊，同埋會軟身一啲好切。咁香芋呢，我哋揀一啲相同體積之下呢，更加輕身嘅，就唔容易有生水嘅情況㗎啦。呢度半隻呢係500克到600克都可以嘅。因為做呢個糕呢，佢唔同做蛋糕啊，你多一啲少一啲都冇問題。切大嚿少少呢，食起身先有口感嘅。同埋會過敏嘅話呢，記得學我咁戴翻個手套啊。切好啲芋頭呢，啲辣味都煮滾咗啦，我哋就夾起身嚟切粒，全部切成細粒就 OK 啦。其實放幾多都係豐儉由人嘅。為咗個味道層次更加豐富，我仲浸咗一啲蝦米啊。嗱，啲材料都準備好啦，我哋放埋一邊，仲要開埋個漿。1斤左右嘅香芋，我哋搭配200克嘅粘米粉，再加50克嘅粟米澱粉，咁樣食起身就唔會黐牙㗎啦。咁就一共有250克嘅粉啦。我哋水呢都係加250克，就係1:1嘅比例就 OK 啦。呢個水就係常溫水嚟嘅咋。我哋將佢攪拌均勻。嗱，攪多幾下就好絲滑啦，唔需要過篩。我覺得做香芋糕仲簡單過做蘿蔔糕嘅，唔使分開炒料頭嘅嚇。我哋個鑊度呢可以放多少少油，跟住直接將個香芋放落去煎佢。我哋要將啲香芋咁樣煎到佢表面硬硬地啊，等陣煮陣時呢，佢就唔會化晒㗎啦。聽唔聽到嗰啲殼殼聲啊？表面已經係硬咗啊，金金黃黃啦，唔使鏟上嚟，我哋直接將啱先準備好啲料頭倒埋去，一齊咁樣兜香佢。如果你唔煎嗰啲香芋啊，你咁樣一煮佢，其實佢就會爛㗎啦。哇！炒到依家香噴噴啊！我哋就我哋加水入去煮啦。呢度一共係400克嘅水，開翻個大火，加完水就調味。啲臘味啊已經係有啲鹹味㗎啦，所以我哋鹽唔好放咁多，放1茶匙就夠啦。糖呢就放2茶匙，少唔到係加啲胡椒粉。好食嘅關鍵呢就係加啲五香粉啦，五香粉就加半茶匙。
仲要加多2匙羹嘅蠔油，最後千祈唔好唔記得加翻2匙羹嘅麻油啊！麻油都係必加嘅吓。其實我哋加完調味料咧，你見佢就已經煮滾咗啦，係咪？而且咧佢有啲爛啦，見唔見啊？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嚟關火啦。關咗火之後，即刻將我哋啱先調好嘅呢兜漿倒落去。就用啲餘熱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攪成一個生熟漿嘅狀態噶啦。不停咁樣攪拌推漿，攪嘅過程中咧，其實啲香芋都會化開一啲噶啦。所以啱先強調啊，我哋一定要切大嚿嗰啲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化晒噶啦，食陣時就冇口感。全程冇剪接嘅，你都睇得到佢形態嘅變化啦，完全就已經係結成咗一坨啦，係咪？個容器我哋掃薄一層油，等一陣就好好脫模噶啦。再將個糕放落去，呢個兜都係唔夠大，換翻個大隻啲嘅兜。本身諗住蒸厚身一啲好睇啲，大隻啲嘅兜咧做出嚟薄身一啲，就蒸得快一啲，唔使蒸咁耐咯。我哋一定要壓實啲佢，唔好俾佢有空隙，等陣蒸出嚟咧，你一切咁樣先靚嘅。芋頭糕咧唔需要鋪保鮮膜噶，就算佢蒸完之後有倒汗水，我哋攤凍佢，佢又會乾噶啦吓。咁我哋水滾落鑊，蒸佢45分鐘就得啦，瞓個晏覺就搞掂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咁我哋要攤凍佢先至可以切噶吓，攤凍之後你咁揚一揚佢就可以鬆噶啦。哇！整咩糕啊？芋頭糕，次次唔記得揼芝麻，我哋就喺個底度揼翻啲啦。因為個底度咧仲有啲濕濕地啊，個面已經乾咗，你已經揼唔到嘅。呢個配比做出嚟咧，佢係好結實嘅，唔會話鬆散嘅，啲口感好正。自己做咧就係咁真材實料，你睇。你係咪要食糕糕啊？嗱，媽咪切糕糕俾你食。嗱，細細嚿好啦啊。睇下好唔好食先，好唔好味啊？中間仲有啲顆粒嘅香芋嘅，所以食起身又香又有口感。我哋切陣時咧係可以拉扯把刀嘅，咁樣拉扯嚟切咧，你會見到佢會好光滑嘅呢個面。咁如果你淨係咁一刀撳落去咧，你會好似呢個咁啊，呢個就個平面唔光滑啦，見唔見啊？所以咧我哋切刀都有少少咁多技巧嘅。呢個咧就係又粉又香又綿嘅芋頭糕啦，一咬落去啊，仲食到淡淡嘅芋頭香。哇，靚！真係越做越靚。你跟住喵媽嚟做多幾次啲糕咧，你都可以做到咁靚噶。中意香口嘅，煎佢先嚟食，好正嘅真係。出去已經好難食到咁足料嘅芋頭糕啊，大多數都仲係芋絲糕添。芋頭糕已經係好少酒樓做啦。哇，煎到兩面都金金黃黃，食起身咧有啲表面脆脆地，入面咧就又粉又香。大家見到有冇流晒口水啊？媽咪俾個你要唔要？好啦，去玩啦。做好放喺冰箱，每日早上咧你就幾分鐘煎一煎佢就食得啦。咁靚嘅芋頭糕唔自己整啊都冇得食啊！快啲跟住喵媽嚟整啊！四分又粉又香又足料，好似酒樓好多。你睇下一粒粒嗰啲香芋都睇得到嘅，係咪？出街買嗰啲，你唔會食一啖都食到香芋粒㗎。出街買啲香芋糕咧，淨係食到啲糕，冇香芋又冇臘味嘅。淨係粉。就齋食嗰啲嘴粉啫。呢個好香。我哋呢個香芋嘅比例仲多過粉啊。好香，攞快陣喵媽整啦，一面。媽咪做嘅糕糕好好食，咁媽咪煮大家都食，你知唔知？好多人嗌喵媽分享啲小朋友嘅湯水，咁我屋企咧每個星期都一定會煲一次太子參湯嘅。今日咧加埋豆仁膠同羊肚菌，就係一個升級版嘅兒童湯水啦。養好小朋友嘅脾脾胃胃吸收就自然好啦。燉瘦肉湯咧我就比較中意買隻肉嘅，因為如果你用後腿肉咧，佢會酸酸地㗎，隻肉咧就係清甜嘅。啱好今日大女又翻咗嚟。屋企3個小朋友都齊咗咧，煲湯就更加有動力啦。呢度買咗半斤嘅隻肉，買啲土豬肉咧，我哋唔需要飛水吓，唔怕麻煩咧，就學我咁剁成肉餅啦，會更加出味啊。想佢更加成團咧，我哋拎去個兜度啊，順一個方向攪一攪佢，咁咧佢會起膠可以做成肉餅，最後再搭多佢10下8下就 OK 啦。咁依家就可以嚟燉啦。咁我哋都知啦，花旗參會有啲涼，紅參同埋人參咧，對於小朋友講都會有啲溫燥嘅。咁呢個太子參咧就啱啱好啦，佢就比較溫和。每個小朋友咧有3、4條就夠噶啦，多咗咧就味有啲大。最好咧就揀我哋貴州嘅產地，因為呢個係道地產區，吹嚟嘅太子參咧嘅效果會更加好。咁除咗太子參，跟住咧加埋羊肚菌就係增強免疫力啦。豆仁膠咧就係小兒膠嚟嘅，小朋友就食呢種膠就夠噶啦。食起身又軟軟糯糯。搭配翻幾片焦作淮山啦、陳皮絲同埋幾粒開咗口嘅無花果，呢個係伊朗嘅無花果，佢係因為糖分高自然爆開嘅吓。咁你想你煲湯更加好飲，當然唔少得放多半塊刺啦。
羊肚菌洗乾淨之後先嚟浸下，浸完之後呢，我哋呢啲水都唔好嘥噶喎。佢浸出咗啲精華嚟啊，所以我哋啲水都倒埋入去一齊燉湯。呢個豆仁膠唔使泡發㗎，直接放埋去煲。哇！呢片翅加埋去呢，唔中意飲湯嘅小朋友都會中意飲㗎，因為佢係鮮甜嘅。我哋無花果呢就係清甜嘅，呢個搭配真係好絕㗎。燉湯嘅話，我哋直接加熱水會快一啲滾。OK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燉佢個半鐘就飲得啦。跟燉話咁快就搞掂，加啲鹽去就飲得㗎啦。咁樣燉出嚟啲湯真係好清好清。啲豆仁膠煲到脹卜卜啊，唔使泡發嘅，好方便，食落去軟軟糯糯。加咗夠翅啊，呢啖湯真係鮮甜到，小朋友都會愛上飲湯㗎。哇，又鮮又甜。太子參嗰啲唔好嘅味道呢，都會俾中和得好好。太好甜啦！真好吃哇，好甜啊，好甜啊！无花果，这种是不是一条鱼的？爸爸，妈妈只能这只塞，这边。